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愛麗絲嘅 channel。之前幾次咧都同大家分享經青茂口岸咧過珠海，好耐都冇試過咧從關閘口岸呢一邊過關啦。咁撞啱就係下晝放工時段，所以咧都比較多人過關。已經過到嚟拱北口岸呢一邊啦，有觀眾就問啦：青茂口岸同拱北口岸個距離遠唔遠嘅呢？咁如果喺拱北呢一邊呢，感覺就唔係咁遠嘅，因為連接住口岸商場同埋一條長長嘅室內走廊。右邊行出少少呢，就係一啲大巴嘅上落點。咁我自己呢，都唔係好記得，因為好少搭。呢一個牌呢，上面寫住有御溫泉、海泉灣、機場快線等等呢啲路線嘅巴士。咁唔知大家呢有冇需要知道啦？但係都影一影同大家去分享下。有啲呢就係掃個二維碼買飛，有啲呢就去個窗口度買飛。去橫琴長隆嘅海洋王國呢，都係喺呢一度上車。啱啱好見到一架珠海機場嘅快線巴士呢喺度落客。隔離呢就係買車飛嘅窗口啦。對住買飛嘅窗口呢，就係去青茂口岸嘅商場入口啦。通過咗商場，一直行呢就會係青茂口岸。鏡頭翻嚟呢一邊啦。咁喺買飛呢個窗口隔離呢係巴士總站嚟嘅。成個口岸區呢分咗4個巴士總站。咁呢一個係屬於城軌珠海站。今集愛麗絲呢同大家搭珠海巴士，將會搭嘅係8262號線，要去嘅地方呢係富華里，只係需要搭2個站呢就到啦。咁路牌上面呢都清晰寫上咗頭班車同尾班車嘅時間，車費呢係1蚊嘅啫。所有珠海嘅巴士呢都係1蚊嘅車費。如果係想搭去之前愛麗絲去過嘅華發商都，或者呢好多人都中意去嘅北山，就可以喺呢一度搭601號巴士。而家呢，就去揾呢一架8262號線嘅巴士，咁一直行過去啦。每經過一個巴士站上面呢，都寫上屬於嗰架巴士嘅路線號碼喺度，都算係清晰啦，同埋容易揾到。嚟到咗6號嘅站台，就係今次要搭呢架巴士嘅候車位置。咁愛麗絲通常呢都會喺微信嘅小程序揾返珠海乘車碼，撳入去裏邊呢有個實時公交，可以睇下自己要搭架車呢仲有幾耐先至到。喺上面寫返自己要搭嗰架巴士，咁睇完之後呢，可以直接撳右邊藍色呢一個圓形，就會係乘車碼。又或者喺頭先一開始嘅版面呢，直接撳乘車碼呢都可以嘅。上車之後掃碼呢就會自動扣錢，又或者直接俾現金都可以。有車啦，咁由於我係排頭幾位啦，都會有位坐。其實搭網約車或者巴士呢，都各有各好處嘅。去富華里呢就好近嘅啫，坐網約車都係幾蚊車錢，但係有時個上車點呢都要等好耐，可能都要睇下呢係咪繁忙時間。如果係要去對面嘅摩爾廣場 Walmart 呢一度呢，搭一個站落車過對面呢就可以啦。咁我記得商場裡面呢係有海底撈啊、迪卡龍等等呢一啲鋪頭。哇！咁快就搭咗2個站落車啦，對面呢就係富華里。咁除咗富華里之外呢，去九洲道呢都係喺呢一個站度落車。咁未過去富華里之前呢，由於太肚餓啦，求其入咗間鋪頭度食嘢，見到裡面呢好企理啦，啲嘢食又好似唔錯咁，就試下啦。原來呢一度呢係食一啲清真嘅食物。嗌咗一碗牛肉麵，咁呢碗麵嗰個牛肉呢係得幾片嘅啫，咁個感覺就幾清淡。亦都叫咗一份肉夾饃同埋一支椰汁，唔知道有冇讀錯啦。咁佢裡面嘅餡料呢係洋葱啦，同埋牛肉碎，味道都唔錯。
食完出嚟行前幾步呢，就係九洲道啦。咁裡面呢，大部分都係一啲食肆啦，仲有戲院。過咗九洲道，咁就會有條行人隧道。咁我哋穿過行人隧道呢，過去對面嘅富華里。已經過咗嚟富華里呢一邊啦。咁如果回程都想搭巴士返口岸嘅話，都可以喺呢一邊嘅隧道口呢都有巴士站。咁我哋入去行一陣先，之後呢再係食晚飯。影出嚟靚好多喎。棵聖誕樹好靚喎。超級市場嘅入口呢，就喺呢一度落去。行完富華里就坐網約車嚟到呢一度打邊爐啦。咁呢一度呢，我都係第一次嚟，係朋友介紹嘅。坐網約車定位嚟呢一度，司機呢就會停喺出邊嘅路口，因為呢間鋪頭喺條小路入面，好多人，啱啱有客人走呢，先至有張細台。如果你係中意嘆腦同埋大排檔呢，咁呢度有齊晒。
除咗啤酒，嗌咗一個細嘅羊腩煲，一份生菜，2隻生蠔、椒鹽粟米同埋蒜蓉蒸勝瓜。呢一度咧食嘅羊同平時喺澳門食嘅咧分別都幾大，佢冇好大嘅羊騷味啦，又唔會好肥，食到最後咧都唔會覺得好漏嘅感覺。而另外嗰2款小菜咧都好食嘅，冇挑剔。2隻蠔咧純粹係試下嘅啫，好肥好大隻，咁佢8蚊一隻咧，真心唔錯啊！成餐飯總數咧唔使200蚊人民幣，咁條巷出返嚟咧就會係呢一條街，呢一條應該就係粵華路啦。行左邊一直去呢係蓮花路，咁我哋呢就會向右邊行啦，去水灣路，慢慢行返去關口。哇，好多燈！嗰個係電視塔啊嘛，點解深圳用地王嚟代表嘅呢？新地標，不過真係似地王喎，咁唔知啊！我哋2個個影。
今集嘅分享嚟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鍾意條片，記得訂閱、留言、讚好同埋分享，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出呢就唔會錯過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